各位大家好，我是法限，好久冇同大家见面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听过早排嘅依一条新闻呢？系啦，冇错啦，星合猎手佢哋将会出现喺各大 KOI 同奔铁嘅联动主题店。虽然话系会出现喺呢个联动主题店，但都唔系日日出现嘅。咁喺22号嗰日就会有一个主题活动啦。但好可惜嘅系，今日已经系24号，系嗰日我有事去唔到。咁就算系咁啦，我其实都系好想去一次呢一个崩坏星空铁道嘅一个主题店啦。毕竟你知噶啦，澳门呢啲小地方。咁总之就系、是、哇，澳门呢个地方有我想玩嘅游戏嘅联动。咁梗係當然去睇一睇啦，雖然我對嗰啲周邊產品冇興趣唔大，但係都係想去一次去睇一睇嘅，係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今晚玩嘅點？啱啱瞓醒冇幾耐。今日嘅陽光都過於明媚，我就唔走過去關閘嗰邊搭呢個穿梭巴士啦。OK， 雖然話因為唔想太曬，就唔走去關閘嗰邊搭穿梭巴士。但我搭到嚟呢度连贯公路，我都系要行过去嘅，阳光都系非常之明媚，蓝天白云，青山鸟水，仲有一只识飞嘅狮子，威尼斯系嘛？系威尼斯啊！咁你而家行到去伦敦人先啦。哇！好多人拍，佢哋拍紧乜嘢？优吉尔餐厅，听讲好似系好出名，但系系本地人民佢都会尝试的系列。中心。哦，真系有种古色古香嘅韵味，虽然就系嗰个屋顶有少出气，但嗰个牌点讲咧？虽然。个街道又真系干净咗啲，又窄咗少少，但系真系有嗰种感觉嘅。OK， 啱啱翻咗去继续录部机，跟住佢可能有个叫咩啊？保安嘛，定系服务人员都系见到我，跟住佢好似见到我太熟面头，可能我走咗两转，跟住佢有英文同我答话，同我讲好似话依边依个方向歪晒，系好感谢佢，好热情，佢呢个服务质素做得唔错，虽然我英文真系好差，前面佢嗰句答话我系听唔明嘅，但佢指咗个方向，跟住再同我讲歪晒，哇，咁我应该明白。系，跟住我再讲一声 thank you。啱啦，桥啊，哇，桥啊，星合猎手主题店，哇，卡夫卡，卡夫卡，同埋银龙，哦，我冲过去。啊，就喺度。哦，系，装饰比我意外上的话要少，净系得呢一度有呢一个 area 系有呢一个展板。佢联动产品嗰边就卖晒啦，剩翻佢实卡同贴纸。啊，系联动产品，好似联动产品的背战定系唔知乜嘢。我就喺呢度。系啊。呢度系咪模拟车厢嘅设计？但感觉又好似唔系好似。我讲去嗰边睇一睇佢嗰个 area 先。我仲以为可以有嗰个通缉令添，通缉令都冇得攞。呢边写咩 ？Please blow aside put our drink along。哦，佢呢度系有做一个 banner 嘅任卡夫卡。很浓，哇，做得好精美。
嚟睇一睇嗰個貼紙，係卡普卡嘅貼紙，跟住呢份虛實卡係寫任嘅，仙人快樂茶兩杯。哦，佢一個小小嘅通心粉，但我想要卡普卡嘅紅汁力咯。可能佢卡普卡已經賣曬，佢餐號526。$46一杯葡萄綠茶馬奇朵，卡普卡嘅聯名產品，仲要係杯套唔係卡普卡，點講咧？哇，好貴！住垃圾桶啦，以後繼續要執多幾樽垃圾先夠錢買，夠錢搞掂買依杯嘢去。係啊，啱啱就試咗一口嗰、那個叫咩？葡萄綠茶馬奇朵卡普卡的聯名產品，咁點講咧？$46，你話抵唔抵？咁我肯定講唔抵嘅。咁即係始終你知啊 ，KY 本身賣嘅嘢都貴噶啦。就算你係買一杯黃金真奶都好，你覺得佢真係值呢個價咩？梗係唔值噶啦。咁本身貴上加貴，你又要再加一個聯名喺度，哇！咁又真係盤子咗少少嘅。咁所以點講咧？點講咧？佢周邊商品又冇咁吸引，佢主題店嘅裝飾又冇做得咁多，咁唔係好點講咧？就真係有少少不滿嘅。咁我希望即係可能點講咧？我22號嗰日佢有活動啦，咁可能就嗰一日去買可能會值呢個價，但係我自己係24號嚟嘅，咁變相就係其實真係唔好值呢個價咯。係小失望，小失望。系各位，我今日晏昼再出咗系一转，今次去高士德店，我发现佢呢度特别平，即系我去喺嗰个伦敦人度买，我基本上我大杯系要$40，跟住我呢度买两杯细杯嘅先$60，有啲懵，取消下先。我突然间觉得瞬间我盘子咗好多，系啊，咁啊，啱啱好全收集啦。啊！終於翻到你屋企啦，係啊！咁我今日其實除咗去咗倫敦人之外啦，我仲去咗高士德嗰間KY 分店嘅。咁因為其實全澳門只得三家 KY 倫敦人同埋花城高士德三家係有搞聯動嘅，所以我就跑咗兩間，係花城嗰間我冇去到。但係有一件事令我非常之突然嘅係就係高士德，即系倫敦人同高士德，佢同樣係大杯，但系價錢上一個係$46，一個係$40。哇！我真係突然間覺得我自己去倫敦人買個杯大杯，完全係盤子。但係不過，我除咗有一個任嘅空汁令之外啦，我仲有卡夫卡嘅空汁令，同埋暗狼的通缉令，我三张通缉令都齐晒。就是有一个美中不足的地方，就是我那个是两家地方的周边都冇了，只是得通缉令啊，都有贴纸的。我们有3月7的贴纸，诶，美少女就是本什么来着？就是本少女吗？好似系咁样讲。系啦，咁就基本上我就齐晒三张空缉令。咁如果在座嘅各位朋友啊，就想去澳门走呢一个联动咧，咁我喺评论区都简单地写一写我自己呢一个心得同攻略啦，系啦。咁你哋都可以去睇一睇。咁就总之就系、是你去主题店冇问题，但系过咗22号咧嗰一日咧，你去即系做俾人劏猪咁样劏啊，做盘子。咁如果冇咩事，我都係建議去翻市區嗰啲地方，即係例如話花城啊、高士德啊。高士德嗰邊我嗰個價格，我覺得完全 OK， 就係點我就喺度反思緊點解我會去倫敦人。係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結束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